新校我哋希望俾人一個新嘅印象。咁我本身係一位比較貪玩嘅老師。咁其實貪玩代表咗啲咩呢？我喺發展資訊科技都20幾年啦。新嘅技術工具結合老師以往嗰個課程，個效果就會非常之好啦。係保良局蕭漢森小學咧，係一間45年歷史嘅學校。咁佢哋落到嚟一個新學校嘅校舍。咁呢個校舍係比較特別啲嘅，因為佢用咗組裝式嘅建築，所以你見到咧，我哋嘅課室係4個一組砌出嚟。所以喺課室裏邊咧，我哋嘅空間或者個活動咧就比較多元化啲。原因就係佢只要打開門，我哋叫無牆教室啦。只要打開門咧，唔同班就可以做跨班活動啦。新校我哋希望俾人一個新嘅印象，就係我哋可以讓小朋友創新、開心、愉快，建立佢哋一個學習嘅興趣。咁我本身係一位比較貪玩嘅老師，就算我做咗校長都好啦，我都係一位好貪玩嘅校長。咁其實貪玩代表咗啲咩呢？如果我有學習興趣，即係話我有學習動機，咁我自然就會揾啲資訊或者揾啲工具去幫我哋學習噶嘛。咁我哋咧就透過呢啲人形機械人，讓小朋友去叫佢做任務啊。我哋希望就係透過一啲譬如人工智能點去識別人面啊，識別譬如佢識唔識認個生果啊。咁咧我哋叫佢做啲動作啊。譬如呢隻叫悟空啦，我哋叫做小小嘅悟空，讓嗰個人工智能結合編程表示出嚟咯。即係我哋好希望就係讓小朋友做出嚟、講出嚟。咁如果我哋用咗啲咁強大嘅工具咧，咁小朋友嗰個學習會更加好咯。當我哋去處理 AI 教育嘅時候咧，之前我哋要做好一樣嘢嘅，就係嗰個資訊素養。當我哋如果能夠做到呢樣嘢，就係當新嘅技術工具結合老師以往嗰個課程框架嘅知識咧，個效果就會非常之好啦。咁但係你會見到就係小朋友對於學習就唔再係停喺度啦，佢係諗緊就係我可以做啲咩，我可以試啲咩。另外就係而家我哋成日講一啲學科嘅學習、跨學科嘅學習，點去運用佢嘅綜合能力。咁我哋就係想讓小朋友咧試下就係透過啲活動用工具、資訊科技、人工智能去將佢嘅能力去展示出嚟。另外我哋試過走出呢個社區，因為我哋好多時候覺得社區係一個好好嘅學習環境，而外國亦好流行一個叫 place-based education 嚇。我讓小朋友走出去同人去做互動、揾資料，因為而家嘅小朋友咧揾資料好多時候點咧？Google 下啦，叻嗰啲就ChatGPT 啦。咁但係反而就係我哋點去落區攞資料、同人嘅互動，呢種資料嘅處理咧，係我哋小朋友係需要經歷嘅。我喺發展資訊科技都20幾年啦，咁我哋好希望係用呢啲工具幫小朋友學得更加好。如果小朋友喺體系方面係強嘅，咁我哋應該喺體系方面係有活動，讓小朋友體驗，然之後讓佢發展。如果小朋友喺科技或者科學強嘅，我哋應該提供嗰個學習機會，係讓小朋友揾到自己嘅北極星，讓佢發光發亮嘅方向。